同學們大家好，今日我哋要處理嘅係2016年 DSE 卷1嘅第9題，咁都係關於紅心番薯嘅。呢個題目咧就係我哋要諗咧，作者嘅父親期望個仔喺屋企入邊種番薯嘅原因係啲乜？咁就綜合全文啦，加以説明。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哋先審一題先。作者嘅父親期望兒子屋企種番薯嘅原因，佢問為什麼？咁就叫我哋綜合全文。嗱，綜合全文咧，其實有兩個含義喺度㗎。第一個就係要我哋俾文本嘅證據，因為綜合啊嘛。綜合嘅意思係話，我要通過睇文章入邊得到一個概括嘅理解，或者我哋要整理翻文本嘅證據。咁所以呢一度我哋至少要話俾考官聽，即係話俾改卷員聽，就係我哋係喺邊度揾到相關嘅證據嘅。咁我哋要寫出嚟。咁寫嘅時候唔單止即係唔係淨係話照抄或者唔係照抄嘅，而我哋要通過自己嘅文字去説明或者整合。第二個就係綜合全文，佢係全嘅，咁所以其實佢呢條題目應該係同主題係有關，即係同翻文章嘅主題，即係故鄉啦係有關嘅，而唔係話我哋淨係好片面咁樣去理解一啲表面嘅意思都得，就唔係嘅。我哋應該要深入去到文本嘅內核，睇到佢嘅一啲嘅抒情啦，或者睇到佢一啲嘅主題啦，去分析。咁第一樣嘢，大家做嘅時候咧，就一定會好迷茫㗎。咁我哋第一樣嘢，梗係睇一睇嗰個邊一度係作者期望兒種番薯先啦。咁就1至3、4段啦。爸爸不來係因為屋企咧嘅紅心番薯收成咗。嗱，呢個係一個細節嚟㗎，即係第9題咧，喺屋企爸爸期望兒子種番薯咧，唔係種普通番薯喎，佢係種紅心番薯。嗱，爸爸係希望種紅心番薯嘅，跟住佢種唔到啦，咁佢就好唔開心啦。佢就憤憤咁話啦：我要種嘅番薯喺邊度啦？爸爸對番薯咧係有感情㗎。個感情第一啦，就係佢好細心種番薯嘅，但係好細心種番薯或者係佢親自種番薯呢一樣嘢咧，喺呢一度咧的確都啱，但係呢一度入邊係冇講過紅心番薯4隻字嘅。大家可以仔細睇下，其實呢第五啦、第6啦，去到第5、第6段咧，雖然講爸爸種番薯，但係其實係冇講過爸爸呢隻番薯係紅心番薯，所以其實你話係咪好扣合到第9題咧？又唔係喎。咁我哋去到第8段啦，我哋見到啦，原來咧紅心番薯嗱，呢度好直接嘅，就係紅心番薯咧嘅樣子咧，即係個形狀咧係似台灣嘅樣子啊，所以作者佢哋咧係番薯嘅子弟。咁即係我哋見到第一樣嘢就係，原來個番薯咧係象徵咗故鄉，即係台灣，即係作者佢哋嗰個嘅出生地啦，或者佢成長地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對爸爸嚟講咧，其實番薯咧都係象徵故鄉嘅喎，東北啊嘛。跟住我哋第12段呢度更加明確㗎啦，就係第2個文本證據，就係爸爸咧喺戰爭嘅時候咧，紅心番薯咧嘅燒嘅香味咧，令到爸爸思鄉。咁所以對於爸爸嚟講咧，其實紅心番薯咧就等於故鄉。第3個文本證據咧就係呢一度啦，就係爸爸喺屋企嘅種紅心番薯，紅心番薯就明確咁講話俾你聽，係反映咗爸爸喺南洋夢裏嘅相思嘅。咁所以我哋至少有3個嘅文本證據講緊俾我聽，其實紅心番薯嘅意義係啲乜？就係故鄉。咁跟住第19段，其實呢一度都有少少，但呢個唔係好明確嘅。爸爸去年俾紅心番薯我種咗喺花盆入邊，
嗰個小小嘅紅心番薯揾緊佢嘅土地，個土地喺上文我哋提及到嘅第8段就係故鄉情懷啊嘛。所以其實呢一度咧，佢都有少少講緊咧故鄉嘅，但呢度唔係好明確。咁所以如果我哋用文本證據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好用呢個，我哋盡量用翻啲最明確嘅，即係考試我哋都以保守即係穩陣為主。咁我即係話其實我哋例子我哋已經揾到啦，就係我哋已經有。我哋只需要俾2個文本證據加説明咧，就已經得啦。咁跟住呢3個文本證據咧，其實反映緊啲咩咧？反映緊番薯咧係等於故鄉嘅。咁爸爸希望個仔種番薯嘅係咩啊？就係佢希望個仔咧種植番薯，即係佢希望個仔咧可以延續故鄉情懷，延續對故鄉嘅情懷，或者銘記故鄉啦，記得故鄉啦。正正因為其實上邊都有講㗎，就正正因為作者佢呢一代咧一啲獨有嘅條件，譬如佢生活好安定啊，遠離咗城市，所以其實爸爸係希望作者通過種植番薯呢樣嘢咧，記得鄉下，唔好忘記故土喎。咁所以喺呢條題目入邊咧，其實我哋有4分㗎。咁第1分咧就當然係我哋要俾個原因啦，就係個原因啦。其實第2、3分嗱，呢度好粗暴咁樣將佢拆做4分，一分1個。但我哋要知道其實喺考試入邊咧，老師唔係 take point 嘅，老師其實係入品嘅，即係你要先答到個原因先嘅，即係你原因錯咗，其實就你文本證據幾好都好，我哋都唔會俾分嘅。咁第2、3就係當然我哋要俾兩個例子啦，然之後我哋要俾埋説明啦。即係你起碼都講哦，原來台灣嘅樣子像紅心番薯嘅，作者是番薯嘅子弟，所以爸爸認為咧，其實紅心番薯係象徵咗台灣。咁呢個起碼你起碼要推一步啦，係啦。咁第4咧就係你要話到俾我，你要説明咧嗰個番薯嘅象徵係啲乜？咁所以大概其實就係呢4步或者呢4分啦。咁如果要寫嘅時候咧，我建議同學咧一開始咧就係先寫個原因，然之後就寫個番薯嘅象徵，跟住就俾文本證據去支撐番薯嘅象徵。點解番薯象徵咗故鄉？點解對爸爸嚟講番薯象徵咗故鄉？係啦，咁樣。咁另外都提一提同學喺呢條題目入邊咧，有啲同學咧就冇捉到嗰個主題，即係故鄉啦，就揾咗其他嘅原因嘅。例如同學會講咩咧？例如同學就會講咧希望即係因為爸爸都會種番薯去以備不時之需，就係以備嗰個嘅逃難啊嘛，戰爭逃難。咁所以爸爸都希望個兒子咧可以居安思危，或者希望個兒子咧可以喺戰爭嘅時候咧即係都溫飽啦咁樣。咁呢啲係咪一個原因咧？都係一個原因嚟嘅。但係同學要注意就係呢一個原因咧，佢未符合咧題目入邊綜合全文呢4隻字所反映嘅主題啊。所以喺俾分嘅時候咧，老師會因應住呢一個分唔係一個同主題有關或者直接扣連嘅原因咧，就唔會俾到，即係可能就喺中下品嗰度就已經斷咗啦，就冇即唔俾你去到3分4分。咁當然啦，
原因唔係最準確，咁可以用量去搭救嘅。咁可能你一個唔得，你俾兩個原因咯。即係希望個仔好似番薯咁有優點啊，生命力強啊，堅毅啊咁樣都得嘅。但係同學隨住越嚟越近 DSE 或者操卷出得越嚟越多咧，其實理應要揾到呢篇文章嘅主題係故鄉，亦都理應要答同故鄉相關嘅嘢嘅。呢個係我哋嘅目標，係啦。因為我哋都唔知道到底下一次考評局或者下一次考試佢哋會唔會接受唔係主題嘅答案咁樣。咁其實就即係或者可能今次可能就2分係一個，即係2分就做條界線，咁下次可能1分咧，即係你同主題無關嘅。咁所以我哋為咗謹慎起見，我哋都係希望捉到最主要最核心嘅內容，就係故鄉情懷，係啦。咁希望同學可以就住引文，即係文章入邊嘅證據啦，同埋呢個作答嘅方向同埋步驟去理出自己嘅答案。係，咁今日嚟到呢度。